生俾中意唔同文化嘅你。10年前17歲嘅我，由尼日利亞跟爸爸過嚟香港生活。我好努力學廣東話㗎，而家仲識唱歌添。我仲識咗個好靚嘅女朋友。今集筆記紙，我哋記錄咗呢位非洲王子點樣適應同埋融入香港嘅故事。陪我睇晒佢得唔得？之前住呢度，你住呢度啊？之前係呢度，哇，開門啦！係爹哋揀啦，因為佢之前做三小婆，所以過嚟呢度都係同佢一齊做。我以為香港都大啲啦，係啊，但係唔係好大，好細，係一房一廳。係咪 division 㗎？你一嚟到香港充滿期待，跟住嚟到有冇落差？係啊，有其他 experience。你本身以為好靚？係啊，因為睇電視睇佢哋都 show 啲靚啲地方。呢度平時有個 local 燒鵝啲地方。呢個？係，呢度都有嘢食嘅。我都食乾炒牛河。你見？呢個都得。有。唔錯，食邊間？嗰邊都有。你可唔可以揀一間？咁我哋就一路行去西九龍中心。係 Bumble 識嘅，佢好搞笑。佢啱啱識嘅時候，其實而家都係嘅。你講乜嘢咧？佢每一句都會答你嘅。即係可能你 send 咗7個 message，佢就7個 message 去答。無論嗰個係講 OK 定係明白，佢都會寫出嚟咯。好有心咁樣覆你每一個 message 啦。佢同現實係一個大相反咯。點解呢個人唔講嘢嘅大佬？點解同 WhatsApp 爭咁遠？我就係咁同佢講：你好怕醜，你好怕醜咁樣。跟住我先知原來佢真係好怕醜。平時你哋拍拖食咩㗎？都係食茶餐廳。係啊。中意食佢煮嘅尼日利亞菜都 OK 嘅。你睇唔睇得明呢啲字？睇唔明，我睇一個都睇唔明。三絲炒意粉，仲有，出前一丁。你講啊！黑椒雞白飯。黑椒啊！黑椒雞扒飯。最大嘅 culture 遲到啦。係啊，我中意遲到。啱啱拍拖嗰陣時係，譬如約12點咁樣，佢係可以1點先到嘅。我記得第一次鬧交就係因為遲到嗰單嘢，咁佢之後就冇遲咁多咯。有 Love Hotel 嗰度 Lucky Hotel， 係會聽到我哋講嘅。有啊。我哋嗰邊都係男人係 more respect 同埋俾 more responsibility 啊，同埋啲女人平時都係聽啲男人講啲咩，你想去邊係男人，想做咩想做係。你試咩？佢嚟深水埗嘅時候我未識佢嘅，咁跟住之後佢就住喺天水圍。第一日嚟香港，係啊，有。同爹哋坐巴士，跟住有2個人見到佢哋坐咗之後，佢哋就坐咗喺隔離啦，即係唔係想走喎，純粹係坐喺隔離。咁跟住佢就話佢爹哋都會 prep 佢話我喺香港係咁㗎，冇嗰邊咁 friendly 啊咁樣咯。我以為香港啲人都會歡迎 welcome 啲啦，但係都唔係啊。如果唔係 local 都好難做，因為唔識人啊，係。邊度啊？你啊？呢個係 Lagos。係。西非有啲講英文，有啲講法文。尼日利亞、加納佢哋都係講英文啦。呢個成個非洲咁大，你去過啲咩地方？我去好多，都係得去 Kenya。就係去嗰度啊！係。哦，好多人都以為非洲係一個國家，有啲都以為非洲係一個 desert，乜都冇啊！啲
啲老師都同我講，你個國家乜都冇啊，最高啲 building 都係1-2層啫，因為你哋冇 technology，乜都冇，啲街都冇嘢，都係啲 forest 啊，佢哋都以為你係非洲，你係非洲人嚟，非洲都好大啊，呢一里啊好大個地方，有唔同 tribes 同埋 ethnic group。我喺 Lagos 出世，我都喺 Lagos 讀書。Lagos 都似 Hong Kong 好 fast pace，但係呢一係唔係 develop 係 developing， 所以 Hong Kong 應該 advance 啲啦。佢成日喺度唱埋啲無聊嘅歌，好鬼上路。一陣播俾你哋聽。翻教 BB。上次係咪買呢度啊？係啊，上次係買呢間，次次都係呢間。Hello。Hello。咁開心啊！阿懷，我有睇啊！我仔 send 俾我睇啊！係咩？好犀利喎，即係介紹賣餸。係。佢喺度好耐㗎。佢嚟咗香港好多年啦。10年幾？你中文咁勁嘅？麻麻地，麻麻地。犀利啊！麻麻地。第一次我爸爸幫我申請 Learning Centre 喺中文大學學廣東話，每個禮拜星期一到5 9到1點。第一同學啱啱嚟香港講咩？早晨，你叫咩名啊？你係邊度人啊？你係邊度嚟啊？你個國家中意食咩？係好多人都講好難學啊，但係我學教嗰陣時都唔係好難。係啊，我都唔知點解嘛，好似因為我好後生嗰陣時，我第一次做工作都係做 security 咯，星期一到星期六7點到7點。你嗰陣時咁努力賺錢，其實係想做啲都係讀書咯，之後我去學 high dip 啦 ，mechanical engine。我而家做 project engine， 做 CCTV 同埋。讀緊 double degree 啊 ，mechanical engineering 係。送俾翻工壓力好大嘅朋友。我哋覺得係本身係做啲 Nigerian food 嘅，就咁整嘢食嘅。只要街都揾有好多雞氣質。番茄啊，唔係茄汁。點知發覺佢講啲正能量嘅時候咧，就好笑啦，同埋啲人又覺得有啲人係直情 comment 會話啊，每日都碌一碌去睇你條片，覺得好有正能量啊。覺得佢講啲嘢好鼓勵人心，所以就有咗 motivation 繼續整。玩啲嘢嚟笑下，咁又一日啦。嚟啊！送俾中意食 buffet 嘅你。送俾中意食 buffet 嘅你。點解你要咁高音？Sounds like that 。食飽飽翻屋企啊！下次同我一齊食 buffet 得唔得？搞掂。好快。平時就係咁咯。有陣時其實佢都唔係好知個字係講乜。上次有條片係講送俾窮咩面對窮到窿嘅你，跟住佢喺度講窮到窿係咩意思？好笑自己睇啊！第一次，係第一次就知啊，我睇。我第一次播翻佢話，我接受唔到聽自己把聲咯，係覺得好怕醜呢件事。你介紹下你整嘅嘢。整egusi soup。咁樣咯。跟住平時佢哋會煮牛皮嘅，牛皮好好食㗎，似一個好咬好耐都未咬完嘅豬手。佢好多寶物喎。係啊，係要去美麗島先買到。1、2、3、4、5、6、7、8、9、10、11、12個辣椒喎。哇！夠啦係嘛？你唔好咁過分喎，一陣我食唔到。佢哋啲嘢食好多香料啦，同埋都比較辣嘅。其實你係會解答咗好多人嘅問題咯，即係會知道呢個地方其實唔係想象中咁樣。真係行過嚟講 hello 係有3個咯，暫時，但係都係講啲鼓勵説話嘅，即係都係話，好中意你哋條片啊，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咁佢就真係覺得自己係非洲王子咁。
一齊咗3年幾。我發覺我爹哋媽咪屋企人都幾開放，因為我唔知佢哋接受嘅程度。都始終老一輩咧，會好似有少少覺得你要同翻香港人一齊啊，覺得會有啲文化衝突啊、大男人啊成。咁我以為佢哋會好 care 呢樣嘢啦，咁點知冇咯，係咯。我有一次喺天水圍嘅時候咧，咁就等緊輕田，咁有個婆婆就坐喺度見到我哋兩個，咁個婆婆就話佢好有錢㗎咁樣，我話點解揀個窮嘅一齊嘅咁樣？如果佢係一個外國白人，係咪就會覺得佢好有錢就同佢一齊？好似大家已經 assume 咗佢哋就係黑鬼，佢哋就係賓賓，咁但係佢又好似冇乜所謂。我諗佢唔係冇所謂，佢係覺得唔需要去太理會，或者佢已經習慣咗好多人咁樣問呢啲嘢咯。我都試幾次同啲 friend 行路嗰陣時，有啲人行你隔離都會 call 翻隻貓啦，係。我同 Zoe 上租嗰陣時，啲業主佢講：我唔想請黑鬼啊，黑鬼好污糟咯。我嗰陣時都唔係想鬧佢啊，鬧佢之後都係我係。鬧佢咩？啊？鬧佢咩？鬧佢點解你講我污糟啊？點解你係咪 better 我啊？你覺得你好過我啊？係。今日同我一路煮嘢一路傾偈，有時唔開心會喊，要學習洗走啲唔開心嘅嘢。開咗 account 之後，就有啲人打黑奴，或者會好中意用個 N 字，跟住下邊另一個人就 comment 一個 I， 再另一個出一個 G， 一路咁樣 comment， 我真係好無聊，我覺得呢件事係。咁我又唔會因為呢啲 comment 而停咗呢件事咯，反而我覺得係可以 motivate 到大家，或者令到佢破解咗一啲迷思咯。我覺得社會慢慢啦，譬如 LGBT 又好，或者 race 又好，乜都好啦，係多咗人去 concern 呢樣嘢嘅，咁咪當係一個 good start 咯。你當而家開始慢慢去 build。呢度係咪平時你買香料、買食材嘅地方？係啊，係呢度係你日翻嚟啊，係呢個叫 palm oil， 似普通油啊，但呢個紅色咯。我哋都係煮嘢食，都係平時用呢個煮嘢食係。同粟米油啊、花生油啊有咩唔同啊？好似呢個好味道啊，唔知啊。Now he called himself Prince, and I told him I'm a king. 非洲人谁我不知道，他是谁啊 I came to Hong Kong in 2009. In Hong Kong and Nigeria, there's so much advantage here. Not about the salary, the education standard. So I think it's a good opportunity for him to study in Hong Kong. And you know, that time, CUHK for one term is about 25,000. It's very expensive for me. So then I have to get a job. We have many Yorubas that they have come to Hong Kong for study. As a president, should bring everybody together. But I have this responsibility of look after my people. 呢個好多人有講男仔可以做多啲嘢飲支油，但係我未試過，我唔知喎。做多啲咩？唔係返工啊，同女一齊做嘢，勁啲啦。我都唔要啊，我仲後生。你試唔試下？好多。呢個我中意飲啊，因為有酒啊。呢個 percentage 喺40%。男人都係信唔過，頭先又話冇試過，跟住呢個唔係，呢個唔係嚟嘅，呢個唔係，呢個都係酒啫啦，同埋 apps 啦。你飲之後屙屎都會舒服啲啦，係啊，我都係。呢個飲過啦，你飲之後，聽日屙屎會屙好多屎，屙好多屎。Discrimination is everywhere all over the world. As a brown-skinned person,
it's normal. We come from Africa, you guys are poor, you guys are this, you guys are that. I don't think anybody who travel abroad are poor, but it's just because they are looking for a better chance. So what I always tell them, be who you are. Forget about what people say. Go for what you're gonna get. And by the time you get what you're gonna get, you'll be at the top of everybody. I've been here like 10 years now. I got married here and I have a better life. I like Hong Kong. He likes living in Hong Kong, he enjoys living in Hong Kong, and now he has his own friends, his own girlfriend to survive with it together. All right? So this is how life goes, okay? You kiss me so sweetly. 原來的風更變咗美。平時係都好中意，會傾音樂。都會㗎，我都會介紹我啲歌，我聽嘅歌俾佢聽，佢都會介紹佢嘅歌俾我聽咁樣。啲人話香港女仔咧結婚咧係要個男仔咧有樓有車。有樓有車，有樓有車有咩分別啊？有錢咯。所以如果冇錢唔可以結婚。但係你哋冇呢種冇呢種係啊，冇呢個 concept 啦。我覺得佢都好努力嘅，因為佢都講過佢嚟嘅時候係基本上就嚟會有少少 depression 嘅感覺，因為冇朋友啦。由佢以前嘅經歷去到可能而家10年後嘅而家。我自己都會好 proud of 佢咯，佢自己可以揾到工啦，跟住講廣東話又咁流利啦。慢慢我覺得我又帶佢去識我嘅朋友，見到佢好似冇以前咁內向咁怕醜咯。香港都住好耐啦，中意住香港啊。係香港而家係屋企，所以我唔會暫時都唔會就去其他地方。係。不成變心，接觸共感，你講吸引。吸引？吸引？吸咩啊？吸引。你逼我就唔得。非洲王子。唔要。點解會作咗首《非洲王子》出嚟嘅？係咯，我都唔知點解你無啦啦會做呢件事。都唔知啊，都係男仔諗可以唱咩廣東話歌咯，係啊。我係男啫。非洲王子係你第一首廣東話歌。係啊。多謝你睇米子啊！記得 comment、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